阿炳叔啊，我加入咗建築呢一行之後咧，先至發覺起一棟樓真係唔易噶。嗱，齋個殺沙仔呢個工序咧就已經唔簡單啦。係啊，國強。不過我哋做得呢行，難極都會識做嘅，爭係爭在你做得夠唔夠好嘅啫。嗱，咁不如而家等我呢個老行專阿炳叔嚟同大家講下點先就算係殺沙仔嘅優質工序咧。國強，你都入咗行一段日子，應該學咗唔少嘢噶咯噃，不如同我一齊講咧。好啊，冇問題。嗱，咁要做到優質嘅樓宇咧，就一定要由正確嘅基本工序開始嘅。冇錯啦，其實大家都知啦，殺沙仔嘅主要功能咧，就係加強英泥批盪喺石屎面上嘅黏着力，嚟防止批盪剝落，係一個好重要嘅步驟嚟噶。咁所以我哋就要根據最新批准嘅施工圖則同埋施工章程嚟確定殺沙仔嘅施工位置，兼且制定一份殺沙仔施工程序建議書，又即係 Proposed Method Statement， 注明晒施工方法、收貨標準同埋驗收程序，再俾則師批核之後，先至可以施工噶。哇，炳叔有料到喎，英文都識啊！ Proposed Method Statement 我呢啲碎料嚟嘅啫。嗱，殺沙仔用嘅料，好似水、沙同埋英泥就唔同啦，全部都要則師批核過至用得嘅。呢啲啊真係好料啦。哦，咁就係啊。通常殺沙仔用嘅咧，都係政府嘅自來水。如果要用其他嘅水源咧，就一定要將水嘅樣本送去化驗所檢驗，證明水質係合乎標準至得嘅。咁而沙咧就一定要用淡水沙，沙嘅粗幼都要講規格嘅。至於英泥咧，就要有生產商提供嘅試驗報告，證明係合乎標準至用得嘅。所以話咧，殺沙仔用嘅材料嚴謹程度啊，我諗就好似阿炳嫂 check 住阿炳叔你一樣咯，絕不鬆懈啊！咁你又諗得冇錯啊！我爭啲就好似啲運去地盤嘅英泥咁，要出示埋製造商證明書，證明符合標準冇出錯啦，至入得屋啊！炳叔唔使驚，你小心啲咪得咯。嗱，我哋平時搬運啲英泥咧都要好小心噶，唔可以整爛啲英泥袋噶，一樣道理啫嘛。我阿炳叔啊，行得正，企得正，使驚。梗係啦，梗係啦，所以我成日都話噶，阿炳叔正就炳嫂靚咯。我話你廢噏就自叻啦。好啦，嗱，講翻正經啦。嗱，擺放英泥嘅地方咧，就一定要有蓋同埋夠乾爽，而且要擺喺平坦堅固嘅地方，仲要有適當嘅保護，唔好俾佢整濕至得嘅。而啲英泥咧就應該先到先用，起粒或者變硬嘅咧就應該即刻運走，唔好用啦。至於運到地盤嘅沙，都一樣要擺喺指定嘅地方，同埋做好保護噶。嗱，咁有晒材料，工具啊當然唔可以少。殺沙仔嘅工具分別就有泥斗、水喉、鏟、攪拌器、灰池，或者大約係闊150mm 嘅木坑耙，又或者係膠坑耙。以上呢啲就為之優質嘅準備功夫啦。